舵主啊，JL 界係唔識打，唔識試。得㗎啦，JL 輕輕鬆鬆啦。我翻波啦，好唔定一個試射。後邊我見到阿巴士林有權已經攞住個包喺度睇緊比賽啦。好餓啊，大佬！好，傳得錄片㗎？唔係。係偷個波。我喺個條邊線嗰度都運用咗一陣嘅，好好快。我唔俾推波，上前。唔係三波唔好開喎。俾人餅啊！俾餅啊！俾餅啊！頭先啱啱得知咧，我哋嘅發布都係冇踢，冇踢，你咪太渣。佢係發布生係係喎，你咪校隊啊嘅，你2年畢業嘅。即係校隊㗎。我覺得係渣得滯嘅。乜鬼嘢啊！下年今日分開戲啦，個林立團一個李兆俊咯。射！傳啦傳啦傳啦！哇！OK。哇！嘉明7號喎，嘉明。嘉明頭功啊，嘉明。嘉明你得㗎啦。好啊，你勁啊，你勁。快啦，唔好拖時間，快啦嚇，過啦嚇。哇！阿超。好啦，之後中六啦。哎呀，可惜啊！睇緊啊！你放低個包，食完個包要消化下先。哇！好，首先入波，2年畢業嘅李兆俊林友團隊，班子相當滿意喎。兩名落去啊！兩名。一半人咧，即刻配得入球。冇人打嚇，
嘉明睇 keeper， 嘉明你睇你後面啊，後面有個啊，係啊，一次過睇晒兩個啊！喂，翻嚟翻嚟！好波羅斯！我 OK。好。繼續繼續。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得就繼續啊！罰球呢度。好補時階段啊！有啲。得㗎啦，可以啊！哇！哎呀！繼續！係我斷腳啊，唔係佢斷啊，大佬！我哋好快，大佬，我斷腳啊！睇唔炳？俾啲你。埋啦！上！翻嚟！睇人，一個睇一個。好波 ！Anson 前面中間。係啊，嘉明。嘉明中間。俾啲力。嘉明俾啲力啊！嘉明。嘉明壓佢啊！睇波，中間，嘉明，二個人，壓住佢，壓住佢，好波，嘉明企前面，羅志睇住禁區啊！你啱啱睇住禁區啱啱，禁區，埋，好波。喂，快啲啊！阿超，後面。我入下場，8號嗰度入咗曹子俊係子俊，唔係古馬先。機會。換人。下你直行出得㗎。快啲！好 corner。哇！
好入 OK， 2比0。入咗。喂，你係咪小丑啊？超！喂，你開波而家講呢啲嘢，點解你？差啲。有嘢食。TV 點解我而家唔好，3比食2嘢決賽係咪？我哋龍門我都食唔晒。雙手接集。咪為咗經理咩？經理唔使啊，揾親 Sir 講冇你炸嘢好食喎。你真係衰啊！我冇咁做到喎。好傳。哇！好，擺圍。喂，唔足球火人嚟啊！籃球嘅區個規則會緊啲嘅咁講。年年都係。乜羅之前有火爆嘅？不嬲咁火爆。係咧，佢點解佢？哇！因為打無辜㗎。冇見過，第一次見。咁樣。我真係第一次見啊！各位校友咧，如果想食雪糕咧，可以去到我哋嘅後邊嗰嘅攞呢一個本我哋嗰嘅台度咧，我哋可以攞呢個雪糕食嘅，大家啱啱成日作死粒腳。可以。我而家買咗好多。你係咪啱先食完早餐點解又晏晝咧？好有心思嘅。攰啊嘛，行嚟行去。差啲。係啊。呢個位一定係安全。如果係踢到呢個位，就代表佢有技術。太渣啦！咁都踢到呢度。龍門最攰係咪把口？我覺得係，好靚球，3000蚊係冇白使喎。我諗呢個會係邊個先？3000蚊佢龍門堂啊！呢個即係咪成套啊？唔係，嗰啲出去搏，唔係出去報嗰啲班啊！哦，3000蚊啊！之前出去報3000蚊，到而家一路上唔知俾咗幾錢啊！喺個補時階段，嗰啲差唔多喎，有到你上場喎。係唔係？佢哋先，正選。可能你喎，你先都唔喺度。係啊，走啊！關上補時階段啊，補時階段。有替補啊嘛。得你同關 Sir 再加羅 Sir，有邊個啊？井 Sir 4個。舒陽咯，喂，舒 Sir 咯。主場你有冇冇咩？咪冇啊！我哋好好啊，要講。好，暫時2比0，好似差唔多接近尾聲啦，相信。有咩詞用得好好係咩詞？好，呢一隊嘅勝方咧，將會同呢一個 PSU 隊咧爭冠軍嘅。等陣先拎手機入咁。負方咧就會同呢一個
我就足球踢到隻腳痛嘅。踢中嗰位其實唔痛啊，收力都係痛嗰個。其實開始有少少你嘅影子出現啦，開始有少少流仲乜嘢影流仲停啊？係我幫你啊！影緊有啲開始。你太亢奮啦！都完啦，你仲叫我？好啦好啦，都完啦，仲叫我？有冇事同學？完場仲叫我？好，龍門老師。好啊！誒，前面一個，去埋射啦！我要入波啊！係，嗰邊一個啊！2比1。唔好咁啦！喂，哇！